大家好，Cindy 今日用60秒帶大家睇下浪晴灣8座呢個單位。嗱，而家咧我身後邊咧就係主人房嘅景觀啦，係望晒個海嘅。單位一入到嚟咧就係正正方方嘅廳咧，都好四正嘅。咁俾大家望下廳個景啦，都係海景嚟㗎。跟住望下個廚房啦，有3個明火爐，做咗2個電磁爐。總共有5個爐，都好多㗎啦。咁一路煮飯，一路望住個海咧，都好開心嘅。單位2房1廁啦，咁廁所咧都係連窗嘅。跟住走廊行過嚟咧，就係2間房啦。呢間係細房，當然唔少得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海景咧係無敵嘅，無敵大海景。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呢度聯絡 Cindy，呢度係我嘅電話號碼。拜拜。